各位網友大家早晨啊，我係文仔啊，今日係2026年5月22號星期五早上嘅10點15分啊，我而家咧就嚟到廣州市黃埔區黃埔東路啊烏涌巴士站嘅天橋位上面啦。嗱，呢個天橋咧就可以行去路中間嘅烏涌 BRT 巴士站嘅位噶，影俾大家睇睇。咁呢個天橋嘅位置啦，嗱，大家見到嚇係喺正路中間咧，零舍係有條步梯行落去落邊啊。呢個烏涌嘅 BRT 巴士站嘅，往東望過去啦，就可以睇到對面馬路嚇，有好多樓盤喺度起緊㗎啦。隔離呢個位呢，就係萬科嘅城市之光啊。咁萬科城市之光啦，係一個複式嘅公寓盤嚟㗎嚇。佢而家嘅單價啦，業主報價呢，普遍都係16,000到17,000一平方啦。但實際成交價啦嚇，最近有成交過嘅就圍到係14,000蚊一平方到嘅啫。咁呢度講緊啦，無論係行去地鐵站，還是係呢啲巴士站啦嚇，都唔係話好遠嘅一個步行距離嘅啫。跟住喺城市之光對面啦，呢個咁矮咁舊嘅樓盤啦，就係黃埔呢邊嘅新世紀花園啊。新世紀花園呢已經係有差唔多31年嘅樓齡㗎啦嚇。嗱，4月份業主嘅掛牌價呢已經回落到19,000幾㗎啦。實際3月份有成交喎，係去到14,000幾嘅成交價啦。佢最高峰嘅時候啊，係超3萬蚊一平方㗎。你話誇唔誇張啦？真係呢度係位於黃埔東路烏涌巴士站嘅位置。咁我而家呢就會喺天橋呢度啊行翻過對面啦，跟住行下路邊嘅一啲環境睇一睇嘅，望翻落嚟 BRT 站嘅位置啦，由東往西行嘅車流啊，大家見到有車埋站啦，咁可以睇到啦，喺站裡面啊，真係等車嘅老友嚇，而家係一個巴掌都唔夠嘅喎，得3個人喺度等車。嗱，咁大個站得3個人等車。有冇搞錯啊？咁有個阿姨落緊去啦嚇，哇！仲要呢，真係落去搭車嘅老友分鐘係唔使俾錢嘅喎，即係嗰啲上咗年紀嘅老友呢，嚇，係可以免費乘車嘅，變咗咁佢賺啲咩錢啊？真係賺唔到啲咩錢喎！嗱，過翻嚟就會見到啦，啱先上一條片有影過嘅黃埔新村雅苑啊，即係黃埔新村1期嘅位置啦，就係呢啲樓啦嚇。咁當年咧，呢啲樓係冇電梯㗎，都係步梯樓嚟㗎。而家可能裡面咧都已經係有加裝電梯㗎啦。睇翻成個東面嘅車流啦，嗱，呢度咧就係由東面嚇一路入緊天河嘅車流啦，亦都係比較稀疏嘅。咁唔使講話對面啊，由天河出翻嚟黃埔嘅車流啦，係更加稀疏嚇。我而家就喺烏涌人行天橋呢度啦，落翻黃埔東路嘅路面，由西往東行啦嚇。咁而家咧就會見到啦，天橋上面真係都冇乜老友㗎咋。咁其實呢附近村民喺邊度買餸呢？嗱，對面港前路嗰邊咧就見唔到有啲咩市場㗎啦。可能喺黃埔花園周邊會有嚇，但我冇行過去啦。呢邊咧就係文涌安置區嘅話咧，可能呢邊會有啲新市場都唔奇喎。喺烏涌 BRT 站嘅呢個天橋落翻嚟路面啦，呢度睇得更加清晰嘅就係後面呢啲嚇住宅小區啦。呢度咧就係萬科城市之光嘅 E 區啊嚇，咁4月份業主嘅掛牌價咧就係46,000蚊樓上嘅，但係佢3月份嘅成交價咧已經跌破咗38,000㗎啦，去到37,900嘅啫。咁喺有記錄以嚟咧，佢最高位嘅成交價咧都係45,000、46,000到嚇，可能當時係一個開盤價嚟嘅。嗱，真係非常之新，非常之靚啊！咁呢度可能係民涌嘅一啲拆遷地塊嚟嘅喎，因為隔離咧就係民涌嘅一個安置房啊。咁我一路行住路邊啦，又買支肥仔水飲下先嚇，嚟到超市啊！嗱，好遺憾啊，我見到有肥仔水嘅，但呢間士多賣得非常之貴嚇，為咗唔俾佢賺得咁暴利咧，我行遠幾步啊，喺前面嘅士多買。反正咧，其實就唔係話好口乾嘅，只不過咧有陣時，我平時喺譬如七仔嚇，都係買3個半一支，佢竟然要4蚊喎。有陣時就係唔抵得啲5毫子，唔係話唔捨得俾嚇，係真係覺得即係人人都係咁上下價，咁點解你呢度係要賣貴啲嘅咧？大家都係做士多啫，係咪？唔可以俾佢咁暴利嘅，即係養成佢呢種暴利嘅思維就唔得噶啦。因為呢度係黃埔啊，大佬，你話天河我買支嘢要4蚊4個半我都俾你啊，但呢度係黃埔喎。嗱，喺士多隔離啦，有個如意私房菜嘅位置嚇，咁呢度仲有冇做嘅咧？文涌店好似有營業嚇，見到營業緊嘅。
咁樓下呢度呢，之前係做一個汽修嘅地方呢，而家就招租啦，450平方嚇，可分租，亦即係話呢，每一倉鋪呢係200幾方啦。佢呢度係有2倉鋪嘅。咁隔離呢，有間連鎖嘅飲早茶嘅地方啦嚇，精武門啊。咁我間唔中有朋友呢都會叫我嚟呢度飲嘅，但係就唔係呢間嚇，係番禺嘅精武門。咁早上呢，周一至周五嚇10點半前埋單呢係有600折㗎，充值仲有得送添。咁充1000就送150喎，係度精武門都可以用㗎。咁大家計唔計得掂數啊？譬如你充1000嚇就送150，咁即係話有1150蚊啦。咁你消費幾多錢呢？如果你係每日早上10點半前埋單，講緊工作日啊，咁啲1150蚊係可以等於埋單埋幾多錢呢？即刻計數先，大家識唔識計啊？嗱，我就係咁樣計嘅嚇，1150除以0.68嚇，等於幾多啊？1691喎。嗱，咁即係話呢，如果你係到時候食咗1691喺呢個10點半前埋單嚇，周一至周五計，咁實際啊，你最終就係俾咗1000蚊咋，你食咗1690幾蚊嘅嘢啊，咁你話打咗幾多折啊？嗱，打幾多折我又唔識計啊，可能打咗6折到啦，真係，其實就係6.8折，再等於打多個85折俾你咁樣咯。精武門隔離啦，亦都係有一倉鋪招租啊！呢度係150平方嘅一個鋪位嚟㗎嚇。嗱，呢度嘅弊端係乜嘢呢？要停小車埋嚟呢，幾乎就冇可能㗎啦，因為前面呢係有個石凳啊嚇，係頂住咗嘅。咁跟住如果喺路邊停啦，基本上都係一條車道嚟㗎，所以要停車埋嚟非常之困難嘅一個位置啦。呢度呢就只能夠係做啲街坊生意啦。再行過少少就係萬科城市之光嘅公寓盤啊！啱先喺天橋上面都影過㗎啦。嗱，呢度望翻埋嚟北面啊，呢紮樓盤呢就係民涌安置房安置區1期同埋2期嘅位置啦。嗱，真係村民啊，拆遷完之後啦，個個都上晒樓㗎啦。不過呢啲樓都真係幾密喎，見唔見啊？嗱，一路去到後面啊，都係安置房嚟㗎。有時候會喺度咁諗㗎，就係譬如你好似以前民涌咁樣啦嚇，嗱，你啲村民究竟係選擇住翻你嗰啲又暗又潮濕嚇，環境又稍為冇咁乾淨嘅嗰啲城中村啦，還是係住後面呢啲已經起好咗嘅咁大咁靚嘅安置房呢嚇？嗱，如果你住得稍為高少少嘅話呢，其實個採光係非常之好嘅喎。咁當然啦，小區裡面嘅環境啦，因為有物業管理公司啊喺度做服務啊，亦都會好靚嘅嚇。咁你想住邊度啊？同埋咧，分咗咁多樓之後咧，你都有機會收到租嘅。咁唔知道以前就係民涌裏面啦，收緊幾多錢一個單房嘅啫。咁如果係收得唔貴嘅情況底下上樓未必唔係一件壞事咯，係咪？畢竟你成個生活環境靚咗啊嘛。嗱，我而家行到嚟萬科城市之光公寓嘅樓下，好恐怖啊！哇，密集到嗱，呢度係複式嘅嚇。咁幾乎咧每一個單元咧都係20幾平方嘅一個建面啦。咁佢就一層變2層嘅，亦即係話咧你買28平方啦，其實總共裡面咧可能係分到 A、B 層嘅話咧有成50幾平方嘅一個建面嚇。實用面積咧你當每一層咧大約係20個平方到啦，我估計應該都有嘅。嗱，望翻上去密枝密質嘅公寓樓啊，你都咪話唔過癮啊！真係入住率好高。可以睇到好多單元咧都係有掛衫嘅。咁呢度咧係佢嘅 L4 棟啦，隔離呢度咧係咪都諗住起公寓嘅咧嚇？但係成個建築咧好似封咗頂之後冇咗下文咯喎。嗱，因為咧公寓啲價錢真係跌得好硬啊，我咧都叫做係深受其中㗎啦嚇。變咗就係你跌得咁硬嘅情況底下，再起落去，可能冇乜意義咯。行翻過嚟呢，就應該係會見到民涌呢邊嘅一個牌樓噶啦。冇錯啦，嗱，呢個路口呢，以後將會係成個民涌嘅一個牌坊嘅位置啦。嗱，呢個牌坊呢，而家好似仲未剪彩嘅喎，上面橫梁嗰度呢，都依然係掛住個紅絲帶噶。跟住呢，有副對聯啦嚇，文采芬芳情感秀，隔離肯定係涌字頭噶啦。嗱，沖天長瑞飽乾坤啊，咁就寓意係民涌2個字啦。咁中間都唔使寫噶咯喎，係咪啊？正常嚟講唔係中間橫梁嗰度會有民涌2個字嘅咩？佢呢度就冇噶啦，
後面咧就係民聰安置區㗎啦，1期2期㗎啦。望翻出路面呢度咧，就係石化路隧道嘅位置啦。嗱，大家睇到個天空上面啊已經係有一嚿烏雲咧壓緊頂㗎啦。咁一陣會唔會落場大暴雨咧？係有機會㗎嚇。可能咧遠處少少啊，蘿崗嗰邊落緊場暴雨都唔奇啊！嗱，而家係最後一縷陽光嚇，大家睇到嚇個太陽咧都仲喺度頂住撐住嘅，有啲殘眼。咁我都戴翻個面罩㗎啦，因為驚住曬傷啊。跟住望翻過嚟啦嚇，就成個石化路隧道嘅位㗎啦。咁突然之間咧，好似車流量大咗喎。喺石化路隧道呢度啦，往翻東面望下，豐日上居後面啊，仲起緊好多大型嘅樓盤㗎，真係點賣啊？賣晒未啊？定還是係已經賣咗咧？而家係補交樓過程入面咧嚇。嗱，真係隔離嚇就係黃埔嘅華苑酒家啦。咁呢間酒家應該都好長歷史㗎啦。我相信睇我視頻嘅老友啊嚇，有部分應該係嚟過呢度食飯嘅。後面咧就係我啱先講嘅嚇，封咗頂，但係估計都起唔落去嘅呢個公寓盤啦。睇得到個格式咧，都係一啲複式嘅 loft 公寓嚟㗎，樓層大約係4米半到高啦嚇。嗱，呢度一路行過嚟啦，都仲有啲地塊咧就圍咗圍牆嘅啫，之但係就冇任何工程喺度起緊嘅。華苑酒家呢度門口咧，望落都應該可以停到60-70部車嘅。咁隔離咧仲有塊空地俾佢做停車場啊。停100部車冇問題嘅，但係如果搞一啲大型嘅喜宴呢，可能就唔夠位停車啦。望翻對面呢座咁有特色嘅建築嚇，呢座呢就係未來方舟嘅營銷中心啊。咁之後面呢就已經起緊樓盤㗎啦，大家見到嚇，咁個樓盤呢都係起住嘅，就冇話停工嘅，一路係喐緊㗎，嗰啲塔吊到。咁呢個呢就係未來方舟樓盤啦，唔知道要賣幾多錢啦。咁我而家睇真啲啦，發覺啦嚇，未來方舟個盤係喺對面馬路呢度嘅喎，即係喺豐日上居後面啊起緊嘅呢個新盤啊，先至係未來方舟嚇。咁呢塊地啦，原來係萬科嚇投落嚟嘅地皮嚟嘅，可能萬科當年咧就係參加咗呢個民聰嘅舊改嘅喎，所以咧嗱呢度有萬科嚇城市之光嘅呢個樓盤啦，跟住隔離仲有啲地塊啦。然之後咧，後面先至係民聰嗰邊嘅一啲安置房項目啦嚇。嗱呢邊啊，後邊呢啲樓嚇，我估計都係萬科城市之光嘅另一啲區域嚟噶。咁賣緊4萬幾蚊啦嚇，實際成交價就3萬幾啦。啱啱喺平台上面搜咗一搜啦，位於石化路同埋黃埔東路交匯處嘅呢個豐日上居啊嚇。咁4月份業主嘅報價咧，都依然係好堅挺喺3萬蚊之上嘅，但係4月份有成交喎。跌到去幾多呢？18,600啊！咁佢最高位嘅時間呢，曾經係賣到差唔多4萬蚊一平方㗎，係差唔多4萬嚇，好誇張嘅個價錢。咁而家得返18,000幾嘅話，跌咗有5成幾喎，真係都咪話唔恐怖喎。咁望返對面馬路啦，嗱。獨立嘅2座高樓啦嚇，呢度咧就係黃埔嘅萬科中心啊，係一個公寓盤啦。佢而家咧就係話均價都係去到13,000幾嘅一個報價嘅啫，實際成交價可能係落翻去11,000到噶啦。維爾定製喺深圳佛山有大型展廳，入邊有30幾間屋，你揀啱間屋之後，再提供你嘅預算，我哋嘅設計師就可以幫你複製落去，確保你唔會超支，唔會爛尾。係咪想知多啲呢？仲唔快啲打我哋電話嚟問一問？我哋係上市公司，有2000間門店，穩陣好多㗎。嗱，睇翻成個路牌指示啦，路口呢度啦，再行700米嚇，就可以去到民聰地鐵站嘅位置㗎啦。然之後，如果係往翻東面行嚇，行大約800幾米啦，就可以去到雙江地鐵站嚇。咁都真係雙地鐵項目嚟㗎喎呢度。咁我而家咧就趁住綠燈啊，先穿過成條石化路先，會行入去民聰裏邊行一行啦。嗱，過咗馬路之後咧，就會往北行噶啦。大家可以睇到啦，成個紅綠燈位嚟到而家早上差唔多11點嘅時間啦嚇，唔會話好繁忙嘅啫，冇乜幾多人過馬路啊。咁我而家咧就已經係過咗嚟啦，民聰嘅區域噶啦。嗱，過到嚟對面馬路啦，真係望翻嚇萬科嘅呢個在建中嘅公寓啊。係停咗工㗎啦，應該係停咗工㗎啦嚇，冇到任何一啲施工嘅痕跡。咁萬科公司嚇真係最近呢1-2年嘅情況呢，相信有炒股嘅老友呢都略知一二㗎啦。包括其實成個房地產都唔景氣啦，
萬科咧都喺度不停啊，要由呢個深圳地鐵嚇母公司輸血啊，先至可以舒緩到財困㗎。咁真係要輸幾多血先至可以填到個氹呢？即係我個人覺得啦嚇，都真係好難頂，無底洞嚇。所以咧啲人話：喂，萬科跌到咁上下，可以入得咯喎咁樣。我而家係對於中國房地產嘅一個股票啦，基本上都係敬而遠之嘅嚇，真係冇可能炒嘅。唔知有幾多雷喺裏邊埋住啊！咁大家又會話咧：喂，最近碧桂園好似上翻啲，企翻穩咯喎咁樣。講真啦，真係咁大體量嘅一個民營企業嚇，你如果係冇一啲源源不斷嘅資金輸血俾你，你又點可能企穩呢？以前佢哋嘅資金來源係咩啊？咪就係賣樓咯，賣樓花咯，係咪啊？但係而家個市道咁樣，加上碧桂園佢嘅項目基本上都係喺嗰啲3、4線、4、5線城市嘅，仲有幾多血輸到俾佢啊？係咪啊？所以呢，我睇到話咩？佢又重新招聘翻一啲老員工翻嚟啊，又重新升級自己嘅項目啊，嗰啲咁嘅資訊咧嚇，我係一笑置之嘅。點夠呢？係咪啊？你宇宙最大民企嚟噶嘛？當年都叫做即係除咗恒大啦嚇，跟住到佢噶啦嘛。咁你恒大都已經係咁嘅一個情況啦。你碧桂園唔通可以獨善其身係嘛？因為你大股東嘅一啲救市措施嚇，杯水車薪。係嘛？你有冇見過攞隻杯仔嚟滅火，可以滅到啲山火㗎？係嘛？真係攞直升機救火啊，都未一定啊咁快滅到㗎嘛。所以我就點講呢？一笑置之啦嚇。嗱，呢邊啲樓見到個入住率就唔高啦，呢度嚇，可能好多都仲喺度賣緊嘅。我而家呢，依然都係往緊北面啦嚇，石化南路呢邊呢，就往北行去文沖地鐵站嘅方向嘅，因為就係想行一行入去啦，就文沖村裡面睇一睇嘅。我好似咧咁耐以嚟啊，喺廣州呢邊行啦，都冇行過文沖裡面嘅。咁呢邊有啲咩地方可以行呢？其實嗱，有個牛山炮台公園嘅嚇，行去東面1公里就可以去到噶啦。咁亦都有文船生活區啦，文沖市場咧就往北行500米就到噶啦，或者就行入去文沖市場影俾大家睇嘅。嗱，真係成個萬科嘅盤嚇，體量係非常之大嘅，真係非常之大。咁可以見到啦，路邊呢啲燈柱啊嚇都有啲廣告位喎。我呢度係賣緊啊未來方舟啊嘅一個宣傳廣告嘅。嗱，行到呢個位置咧，就聽到好多重型機械啊喺度咧就作嘢咁嘅聲啦。咁唔通文沖已經係拆晒㗎啦？嗱，好似喎，真係嗱，呢個位置係咪以前嘅一個售樓中心嚟嘅咧？係啦，未來方舟嘅一個銷售中心嚟㗎嚇呢度。咁可以見到而家已經係荒廢咗㗎啦。嗱，成個銷售中心荒廢咗嚇，咁出面呢度咧有好多收爛嘢嘅地方啦，然之後前面可以望到啊，真係好多村屋已經係拆晒嗰啲門窗噶咯喎，咁睇嚟成個文沖村裏面嚇已經係有好多屋係拆晒噶啦。嗱，我睇睇喺呢個位置仲見唔見到有啲仲未拆完嘅屋啦嚇？哇，拆得七七八八咯喎，真係嚇，估唔到嚇，真係而家變咗係咩啊？未來方舟啊就係。咁呢度已經係冇晒啲舊樓㗎啦，嗱，起緊啲新樓盤啊！哇，真係即係我只不過係遲咗少少過嚟啫嚇，已經改成咁樣咯喎！即係成個文沖嘅呢個舊改咧，係冇得唔做㗎咯喎！啱先顯示嘅嗰個文沖市場嘅位置仲有冇咧？咁樣嗱，真係要一路往翻北面行啦。其實而家行緊嘅方向啦，離我去攞呢個大疆嘅 Mike 2嘅方向咧嚇係相反嘅。但係為咗睇一睇成個文沖村改成點樣啊，真係行遠啲都冇所謂啦今日。咁啱啱因為鬥氣啦，爭個5毫子都冇買呢支肥仔水嚇，所以咧行到嚟文沖呢度咧都仲係未飲可樂嘅。咁前面咧已經見到有好熱鬧嘅地方㗎啦，可能就係市場嘅位置㗎啦，肯定有便利店㗎啦。到時候買翻支可樂飲下先。嗱，前面呢度開始見到啦，就應該係地鐵站嘅出入口位置啦。嗱，有啲老友喺度擺緊攤㗎啦，已經嚇。咁就快餐13蚊一份喎，按份嚟計喎。咁呢度可能就係招呼一啲喺工地上班嘅老友啦。呢度係未來方舟嘅成個區域啊嘅一個出入口嚟嘅嚇。嗱，好多工地嘅老友嚇就喺度食嘢嘅嚇，成個工地門口啊就停咗啦，好多嘅一啲電雞啦、共享單車喺度嘅。咁呢度咧就係文沖東啊
城市更新項目嘅一個項目部啦，亦即係話裡面起緊嘅樓啊，有可能咧就係文沖嘅一啲安置房嚟㗎嚇。咁啱先成個路標顯示嘅話去文沖市場嘅嗰個方向咧，我而家差唔多就行咗500米㗎啦，但係都仲未見到有嚇，應該就冇咗啦市場都。誒，隔離文沖小學，哦，係咪都拆咗啦？我未拆啦，仲喺度嚇文沖小學。咁裡面咧有棟樓嚇，已經係冇晒啲門窗㗎啦。望翻個對面啦，萬科城市之光嘅呢個地塊啦嚇。嗱，轉角位東北向咁靚嘅呢一座商業樓啦，就係萬科里嘅位置啊。咁其實每一個萬科嘅大型綜合性樓盤啊嚇，佢必然咧都會起一個萬科里出嚟咧，就係供啲住戶咧去消費咁樣嘅，購物咁樣嘅，等於係一個大型商場啦。嗱，呢度就係萬科里啦，招緊商嘅嚇。好靚㗎呢棟樓，不過咧見唔到群樓呢裏面啦，或者商場裏面啦有任何經營緊嘅商戶嘅，係招緊商嘅啫。然之後望翻自己呢邊咧，可以睇到嚇文沖小學裏面嘅一啲校舍嘅，咁可以見到啦，真係啲村屋嚇已經係拆得七七八八㗎啦。裏面呢一座點解仲未拆嘅？啲門窗已經拆晒㗎咯喎。咁差唔多行到嚟文沖地鐵站嘅位置㗎啦，可以見到嚇停滿電雞啦，同埋單車嘅。咦？呢部單車好有型喎！嗱，大家見唔見啊？呢部單車啊，嗰個車胎咧係非常之粗㗎。呢條胎啊，仲粗過人哋嗰啲電雞嘅車胎啊！哇，真係踩呢啲單車唔攰嘅咩嚇？咁大條胎，應該嗰個阻力係非常之大嘅喎。咁我而家咧就行緊去嚇文沖啊文邊牌坊嘅位置啦，唔知文邊牌坊仲喺唔喺度啦？呢度咧亦都係可以啊。睇翻到嚇，就係成個村拆晒嘅嗰個面貌嘅。嗱，裡面嚇已經係一片瓦礫㗎啦。咁呢度好多共享電雞啦，就放住喺度啦，橫七豎八咁樣嘅。前面有條大路嚇，睇下呢度係咪就係可以入翻文沖村裡面睇到一啲仲未拆嘅一啲村屋啦。咁以前咧喺文沖呢度咧都有幾間幾出名嘅大學嘅嚇，都係圍繞住咧就係碼頭同埋一啲船舶嘅一啲專業嚟嘅。咁嗱，咁最出名嘅就係廣州航海學院嘅位置啦。呢度往東行大約1公里就可以去到噶啦。嗱，呢個就係文沖地鐵站嘅 B 出入口啊。咁呢個出入口咧真係講緊連個帳篷都冇嘅喎嚇。咁落雨嘅時候，嗰啲雨水咪可以直接跌落去呢個地鐵站裡面咯。嗱，睇睇呢個設計先，點解真係連個遮雨棚都冇嘅？好少見話地鐵站咧連遮雨棚都冇嘅喎。嗱，呢度望落去嚇，咁就真係一路揼水，係揼到落去地鐵站嘅呢一段裡面嘅平台嗰度噶。嗱，喺文沖地鐵站 B 出口對出嘅位置啦，就有間 Walmart 啦。咁呢間 Walmart咧就唔算好大嘅啫嚇，我而家咧都係要過翻對面馬路啊，一路行睇下仲有冇村嘅一啲建築係可以影得到嘅。如果都係影唔到嘅就冇計啦嚇。嗱，過馬路先，而家綠燈啦。呢個紅綠燈位啦，見到咧就所有人行道啊嘅綠燈咧係同時着嘅。咁而家見到就路邊咧好多呢啲手機嘅快收店喎。嗱，呢條路都係做手機快收噶。跟住隔離咧就會見到有啲煙酒行啦、快餐店啦咁樣嚇。終於咧就見到有士多咧可以買翻支可樂飲下啦。睇下呢度可唔可以慳到啲5毫子啦嚇。嗱，呢度有啦，有可樂啦。嗱，呢度咧就真係3個半嘅啫嚇。啱先嗰度係4蚊嘅。嗱，終於喺士多呢度買咗支香草味嘅肥仔水飲啦，3個半，平咗5毫子㗎。哇，好正，好舒服。咁喺士多對出嚟石化路嘅位置啦，見到一條比較舊嘅天橋嚇。嗱，呢座天橋咧，雖然話係翻新咗咋，但係可以睇翻咧，就係佢嘅立柱位啊，係嗰種好舊嘅嗰種水泥柱嘅一個結構嚟啊。嗱，行過嚟影俾大家睇睇下。呢個水泥柱咧，講緊都有應該30年歷史咯喎。嗱，呢度咧就係文沖嘅石化大院嚇，咁對面咧就係黃埔文沖呢邊嘅商貿大廈啦，即係 Walmart 嘅呢個位置啊，就係商貿大廈嘅位㗎啦。咁我而家咧就會行上嚟天橋呢度咧，影一影成條石化路嘅環境俾大家睇嘅。嗱，呢度都係有銀行嘅喎，好大間工商銀行啊。咁就行上天橋啦，行上天橋望一望咧，就係石化大院啊嚇，裡面嘅環境俾大家睇先。
咁呢個石化大院咧都好舊㗎啦，全部都係石米樓嚟嘅喎。睇落個樓齡咧應該都超40年啦啩。嗱，大家見到嚇，成個外牆啊都已經係閂晒青苔㗎啦。呢度係石化大院啦。誒，呢邊都有啲假百葉窗喎，應該係呢個老友自己做嘅嚇。哇，上面仲曬咗好多頭菜喎，仲食唔食得㗎？好似發晒毛咁嘅。嗱，呢個位置就係石化大院嘅位㗎啦。咁我上平台嗰度咧，亦都搜唔到佢而家係賣緊幾錢嘅。咁呢個石化大院比起廣州市區裏面，譬如係廣子啊嗰啲位啦嚇，其實佢會新少少咯。咁而家咧就行上天橋頂嗰度啦，影一影石化路啊，成個路面情況俾大家睇嘅。嗱，一路望住石化路北面啦，都密集起緊樓盤㗎，幾多樓嗱？呢度咧咁高嘅呢一座紅色嘅樓宇就係文沖嘅同創匯啊。咁同創匯呢度咧應該都係相住一體嘅一啲綜合樓嚟㗎啦。隔離呢度咧就係萬科嘅城市花園。望翻嚟南面嘅位置啦，就係萬科里啦。萬科里作為喺文沖地鐵站嘅上蓋物業嚇，真係而家招商都好困難喎。咁離遠再望到少少嘅就係文沖裡面已經拆遷完嘅一堆瓦礫啦，係鋪咗一層咧綠色嘅薄膜喺度嚇。應該叫係遮羞布嚟嘅，因為始終就望住啲瓦礫咧就唔係咁美觀啊嘛。咁上完天橋啦，而家咧就落翻去路邊嘅位置啦，睇下有冇機會入一入去石化小區裏邊影一下先嚇。畢竟咁舊嘅小區咧，唔知佢幾時拆㗎嘛。萬一拆咗，我又冇影到，咁咪好可惜咯。一場嚟到嘅話，肯定影埋佢嘅。咁我而家已經喺天橋落翻嚟路面㗎啦。嗱，呢度就係工商銀行嘅位置啦。路邊咧係有啲 ATM 機嘅。最近咧睇到個報道啦，就係話而家喺我哋國內啊， ATM 機咧已經係越嚟越少啦，因為好多老友咧都選擇咗電子支付之後，基本上對個現金嘅需求都好細啊，所以咧就 ATM 機咧有啲地方啊嚇已經都撤埋㗎啦，係冇 ATM 機㗎啦。大家以後就一面心電子支付就係啦。嗱，呢度係新惠商場嚇，應該就係石化小區門口位置咧，好老舊嘅一個商場嚟嘅。咁呢度咧就係石化小區嘅門口啊，嗱，真係好老舊嘅一個社區嚟啦嚇。咁今日由呢個烏涌 BRT 站對上天橋啦，一路行到過嚟石化路石化小區門口呢一段嘅街拍分享就到呢度啦。估唔到嚇，文沖已經拆咗咁多啦。多謝大家訂閱，拜拜。